喂，準備去行山先。原來我未食嘢㗎喎，咁點算啊？哎呀，唔得，一定要食咗嘢先可以去行山。好啊，而家快啲沖一個先。呢個 base yakisoba 除咗味道鮮美之外，仲有好多味道俾你揀㗎。同一般杯麵唔同，佢無論熱量定係鹽分都係相對較少，絕對係健康之選啊！如果你係健身人士，呢款杯麵就更加適合啦，因為蛋白質含量比一般杯麵高出1倍㗎，每杯高達15g蛋白質，唔怕太肥膩，又能攝取足夠營養，每杯大約提供300卡路里㗎，份量啱啱好啊！亦都係行山前最好嘅選擇啊，提供你長時間嘅持久能量，食飽飽行山就唔會攰啦。出發之前就唔好忘記帶備 base food 嘅麵包啦，佢每片都含有足夠嘅營養成分㗎。無論係爬山定係進行任何戶外活動，都能夠幫你保持體力，提供穩定嘅血糖。成個 base yakisoba 食晒啊！而家已經食飽飽，體力充沛，出發啦！而家每次去行山，我個背囊入面一定有 base food 嘅麵包，因為佢唔單止可以迅速補充能量，仲含有豐富嘅蛋白質、膳食纖維同埋高鈣質，對身體有幫助之餘，食咗都唔會有罪惡感啊！無論係爬山、跑步定係日常繁忙嘅生活，base food 都係你嘅營養守護者，只需要簡單準備，你就可以隨時隨地保持最佳狀態啦！淨係麵包都超多口味啊！胡 B 就最中意朱古力啦，而家仲有優惠碼俾大家，詳細資料睇翻 info box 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uby S， 跟住咧聖誕快樂！今日咧係26號啊，但係我唔知出片呢日咧係幾時啊？我諗係應該過咗新年㗎啦，1月1號。咁啊，即係喺呢度照祝大家新年快樂，開開心心，身體健康，食得瞓得，行得走得，最緊要日日都咁靚。咁咧好開心啊，因為咧約咗隊員 B 啦，佢朋友阿榮啦、阿老 Best Rio 啦，咁我哋4個人即係今日咧就一齊去咗西貢露營嘅。咁原先咧我哋 plan 去呢一個灣仔西嘅，一陣間又話灣仔南，一陣間又話上白虎山，一陣間有呢有路。但係 end up 咧由西貢飲完茶啦，跟住咧我哋就搭的士嚟到呢度，點知隊員 B 咧就突然間話經過後塘溪，係咪後塘溪啊？係啦，咁跟住咧就話呢度應該有個營地個，而家行少半個鐘，即刻就到咗營地啦！一聽到唔使行半個鐘，我真係勁興奮。呢個隱世又超方便嘅入門營地，真係一定要介紹俾大家。個營地有幾方便？如果你搭小巴7號線呢，基本上就喺營地門口，完全唔使行到氣咳。咁佢屬於官方嘅小型營地啦，設施齊全，地面平坦又多樹蔭，就算你夏天嚟都唔會曬到燶啊！講下設施先啦，標準嘅燒烤爐啦、台凳啦，呢啲基本嘢一定有㗎啦。最緊要係佢有自來水喉同埋乾淨嘅洗手間啊！雖然話洗手間要過馬路，但係對於女仔嚟講，簡直係天堂嘅級別啊！不過提你，營地係冇浴室同埋士多㗎，物資記得喺西貢市區入定貨啦。不過呢個營地真係算細啊，20個位都唔知有冇啊，所以如果週末或者假期真係早少少嚟霸定位啦。雖然呢個位置睇唔到靚日出同靚日落，但係揾一個地方輕輕鬆鬆 chill 一晚，呢個都係一個好選擇啊！而家係2點02分啦，號俾佢哋啦。睇佢哋 set 幾耐先。冇事啦，嗰個。耶！幾分鐘就 set 完啦。4個人2張台好啊。咦，我哋張凳係一樣嘅喎。係啊，佢新㗎。我哋。係啊，喂，你幫我評下先，評下先。喂，影到你個籮柚啊！嚇，你喺度做緊嘢啊？嗰個仲係新嘅喎，嗰隻。喂，好彩我冇舊嘅啫。係啊，因為邊個衫？黃標啊！黃標啊！黃標，我應該話俾你聽，一路等人哋睇住你個籮柚。呢係幾年前嘅款嚟㗎。我未臨尾嗰下，我係咩啲框都係黑色喎，而家佢哋完全唔理我 set 咗機㗎咯。呢個係2年嘅款嚟。新過少少。新嗰隻係多咗個咩啫嘛？新嗰隻可以喐㗎嘛？新嗰隻其實基本上輕啲嘅路程。原來我哋係可以拼埋㗎。係我哋整個顏色。哦 yes，咁點啊？我呢碌嘢係咪擺喺呢度，定係擺喺邊？擺喺側邊啊？我仲有一碌㗎喎。咁樣好咩？咁樣側邊掘，我中間可以晾嘢嘛？哦，good 啊！咦？咁樣個爐擺中間。我都有爐。我今日係。唔係，我呢個可以食就試過。廚師，好啊好啊好啊。你有帶 gas 㗎？有2支，你冇咩？冇啊。你唔係話你帶咩？你帶 gas 啊嘛？咩啊？就爆咯。我係負責帶2支㗎嘛，係咪？
我以為呢度有喎，冇㗎。咩啊？你話你帶遮少文帶咯？唔緊要，呢度有木啊。有木大燒咩？燒咩都黑嘅喎。咁樣咯。哎呀，點解調轉咗㗎？阿 B 話咁樣好喎。點解？佢話咁樣啲杯咁樣勾喺度。唔勾出去咯。我仲有一碌嘢嘅喎。咁咪擺嗰邊我有啲有碌嘢喎。耶！你呢個係咩嚟㗎？咁樣擺翻佢。我哋好隨意啫嘛。當家掛佢哋好中意遮住我個鏡頭呢度。邊個靚啲？邊個攞又靚啲？咦！我都有一碌喎。咁擺側邊咪得。我都有一碌，我都有一碌。咦！呢隻有隻企鵝仔喎，好得意喎。呢隻你嘅？咦？你個杯同佢個杯係一樣嘅喎。仔上面咯。唔同嘅咩？一樣。咦！一樣嘅喎。一樣。你又攞你嗰隻嚟？哎呀，我一定唔會一樣。點解啊？哇！好巴閉啊！佢係九皇帝。耶！我嗰個係甩咗色嘅 Hello Kitty。放個屁。你嗰隻咧？咦！你真係同阿榮撞杯喎！叮叮。咁你擺呢度啦。有唔要晾衫啊？耶！好啊，啱整嘅。好啊。人哋咁掛咩啊？你把晒。掛衫我掛袖，吹咩？你淨係件衫都分咗3個位掛。呢度仲有位，阿 B 你要唔要掛？嗰個得翻掛底褲咯阿 B 差唔多整完啦。我都未。咦？正咯。哎呀，榮真係好好啊！今晚俾你食多隻蝦。多謝。我要戴拖鞋啊！耶！舒服。你咁大個人個腳咁細個嘅，刀仔鋸大樹，但係好厲害喎。踩斷佢啦，叫阿姐。係咯。哇！掂啊掂啊掂啊！咁就得啦，起碼可以今晚唔使驚。今晚唔使驚啊 B 嚟，你驚咩？唔使驚凍啊。圍都鋸到。係咩？幫我試下。好衰啊！你個人。哇！呢啲唔鋸得啊！哇！鋸佢每一刻刀都唔同位嘅喎。哦。喂，你呢個係磨緊佢喎，唔係鋸緊佢。係咩？即係點啊？即係你，因為你鋸緊唔同嘅位嘛。而家刮緊樹。唔係喎，黐咗。哇！真係犀利喎，幫到手幫到手。今晚你淨係點呢支啊？係咪幫到手啊？係啊。我知我有用噶啦。唔係你呢度燒成咗啲咯。有睇路車，有睇。我有火石喎。誒尾棒嗰啲啊，我做乜要用火石啊？你都有呢個槍㗎。係嘛？係啊。哇！好嘢。呢支係新嘅喎。咁樣先係 campfire 啊！哇！呢個係 MV 嚟嘅。播咩㗎？有料到。哇！本身我哋預咗時間行去灣仔西營地嘅，咁而家我哋多咗時間啦，所以就坐喺度飲咖啡 chill 一陣，傾下偈啦。拉茶你拉啊！拉茶。
哇！喂，我哋 cheers 咧。等我屙埋啲篤先。哦，好，OK， 我太性急啊！呢個 cheers。黐線。耶！但係我抽唔中，我抽中呢一個。咁啊，吊盤咧就係阿韓少龍揾翻嚟頂替。哦，扮佢。係啊，因為真嗰個死咗啊。好味啊！你覺得？原著係都係咁咪原味好食啲啊？有冇覺得原味好食啲？咁大鑊。朱古力咁啊，古天樂係黑人嚟噶嘛，咁啊梗係朱古力啦。哦啊，係喎，你講得啱喎。 OK 啊， 9.9啊，咁十氣好多人買啊，一買又唔知買幾多盒咁樣。炒佢哋玩卡啫。咁我繼唔繼續儲啊？梗係唔計啊。唔計啊？點解啊？你係粉咩？我支持你繼續儲。點解啊？有多啲俾我可以。真係啊！但係我真係好想要咩喎？咩啊？古天樂喎，韓少龍，總會有嘅。好想要，好想要，好想要。放心，總會有。俾個貓樣你睇。好嘢，吸翻佢啊！即係貓。哇！污糟貓。嚇污糟貓！佢個嘴燒嗰啲。突然間又天黑啊！細啲6.3啊，唔使咯，差唔多。唔使落油啊？唔使啦，乾煎啊嘛。好吃的，次次都乾煎。咁你又覺得有鹽咪冇糖咧？哎呀，滴水啊！唔擺翻落個箱度。今次我哋4個人啦，所以我買咗1斤半蝦嘅。咁因為咧，我就當日咧唔得閒買啦，所以我就之前1日買定，就擺咗落冰格嗰度。所以嚟到嘅時候咧，佢就係咁滴水咯。我有時咧會出發之前去街市買㗎，跟住先去營地，所以我覺得咁樣咧係最好食嘅。好偏㗎。差唔多啦。由佢煎先。我有 I G 朋友成日都係一個。好香啊！咁樣落得唔得啊？佢落一蓋咪得咯。落一個，濕下佢係嘛？如果咪應該就係佢而家黐殼佢而家。落唔到。哦，少少好啦，哇，正，哇，好煙！我忍咗你型。睇呢個我睇唔到你啊！你行嗰啲係咪你件衫有味㗎？唔緊要啊，冇所謂啊。好靚啊！隻蝦即刻有啲汁啊！冇啲火彈翻上嚟。冇乾得。好，食神啊！嗱，我哋依轉啊，睇下邊個抽到嗰隻蝦。邊個知啊？唔係凍咯，嗰隻特別凍咯。依家中間嗰隻應該。頭先我已經兜咗幾暈㗎啦，你都認得。好啊應該唔會特別。 ，OK，依轉應該可以啊，係咪啊？你話係？我覺得係。好，呢隻耐少少。好啊，嗰隻。咦，黐住。呢隻應該係頭先。呢個反轉。呢隻。呢隻都未得。呢隻應該。應該呢隻。啲殼未變白。白就已經係乾身啦。係啊，白就已經黐殼咯喎。好啦，呢隻唔好要咁樣先啦。好啊。細啊！呢個細嘅咩？有個大啲嘅。佢上次嗰個大糖水嗰個。係啊。哦，係喎。青色嗰個係綠色嗰隻。嗰個喺屋企平時用。嗰個都係老人先用。係咪得啦？呢兩隻。得啦。得啩。好啦，嚟啦，我嚟啦，唔好客氣，唔好客氣，唔好客氣。咁我掂啊！睇熱啦，頭先嗰啲係唔夠熱。我覺得都如果擺咗落冰格嘅話，就唔可以咁樣乾哇好煎。熱。好嗱，我哋呢個有冇食過頭啊？你哋有啊。我都有熟唔熟㗎？錯熟嘅，係咯，你睇佢，同埋有你膏。唔使 hold 住呢個樣。食緊啊嘛，係咪我冇食過頭？ O K，煲咗嗰個湯先。但係食到唔到嘢。啱啱有啲大頭，我驚佢啲味。應該夠啊！好驚啊！邊度？咦？咁我應該我好驚啊！唔得咪隔離。你輸勁咯。哇！阿邊可唔可以幫我揸實下佢啊？得唔得得晒啊？得，冇足料喎。乾膠食得好睇嚟。係啊，得啊，驚唔飽啊嘛。我好細
細個17歲喺加拿大讀書咧，就自己開始煲湯㗎啦。我係一個湯怪嚟㗎，好唔好飲就真係要問翻佢哋呢幾隻化骨龍啦。我淨係知道咧，露營呢一日得11度，所以我之前咧就一早準備晒湯料，煲完直接拎過嚟，起碼唔會凍死先啦。兩邊一齊煲，耶！哇，好足料啊！係啊，你做咩啫？堅啊！而家係7點17分，如果你仲有人嚟緊喎，犀利喎，好多人喎，越夜越多人。衰緊啲分享上啲下邊全部好多，但係呢度電話收得1格，個個都係，個個都係。同水龍一樣。唔係可以上到網，但係我噏唔到條片上水浪 IG。魔好似冇快字，得科字。唔係啊，水浪摩差啊，水浪摩差過呢度啊，一格1格都收唔到。呢度係 OK 嘅，即係可以溝通。水浪窩馬會 F 去唔到嘅先。冇你試下，你試下。但係睇片佢都得喎，頭先佢話係噏片唔得咯。而家再睇下我條片。啲啫。哇！成個鐘啦，已經噏咗。唔係噏片係因為另一個問題。噏片同 download 嘅速度唔同啊嘛。咁係咪仲噏緊啊？係啊，仲噏緊啊。未必得啊，馬會都。馬會入唔到啊？耐啲，好似撈緊，唔知得唔得？呢度上唔到馬會嘅網。呢度唔俾你賭嘛？係呢度唔俾你買六合彩，賭麻。得撈耐啲啫。哎，得喎。撈耐啲啫，閃啦！咁難得是但買翻因為冇 I G 片都得㗎。咩啊？睇片係得嘅，但係唔知點解撈噏唔到。唉，大鑊！我都撈唔到啊！你撈咩啊？我 IG story 都上唔到去。你上唔到咩？點解佢出到嘅？我 Smart 通呢度就呢個。哦，即係 CSL 係 OK 嘅，Smart 通又唔得。阿榮係咩㗎？你飲你飲啊，我仲有。佢 CSL 嘅都係，你食。CSL 係 OK 嘅。喂！聽日我唔得閒頂你，我唔計同你講嘢。喂，聽唔聽到？佢而家先至同人哋講唔得閒頂佢。好。如果俾咗我，即係我而家飲緊酒玩緊嘅時候，你而家先同我講。今晚我哋有口福啦，因為呢個糖水咧係隊員 B 負責嘅，佢就煲一個雪蓮子、桃膠、椰汁西米露俾我哋啊！佢預早一日已經浸定晒所有桃膠，又話要炆毛，又話要呢樣嗰樣，都真係辛苦佢啦。但係大家有冇覺得奇怪呢？點解佢會擠包蓋斯堡落去呢？因為佢咩都記得帶，咩都準備好，係唔記得帶糖咯，所以就用咗我聽日嘅早餐試下會唔會甜少少。分別差唔多。係啊，個蓋斯堡係甜嘅喎，平時我飲。有少少甜味咯，少少。你個火熄咗㗎啦。係啊，我先生咗個，因為佢好笑真係好笑。好笑，好過冇啊。係好過冇，啱啊，掂啊今次。掂啊！掂啊係啊。唔甜嘅糖水好正。好健康嘅應該。知道野味添咯，我覺得。好健康。咦？阿榮又可以幫手開爐喎。佢好忙。好，阿榮，我哋又交俾佢開呢一個粟米。好。炒粟米牛油。係啊，少少啊嘛。點解唔落糖嘅？落咩糖啊？落糖咯，炒粟米。如果你有帶，我咪落咯。又有人冇帶。哇！好多灰啊！係啊。先有。邊有啊？咁點算啊？唔緊要咯，你剪食灰解開佢啫嘛。有多啊！真係啊！點開？快啲啦，粟米。灰係大自然嘅。點開㗎？粟米。睇完未？粟米。牛油嘅香味。耶！快啲啦，榮。等。燶啦！燶啦，榮！我哋係咁吹佢俾啲壓力。搞掂。喂，冇水啊！要隔咗啲水先啊！我開個。頭先咪就係叫你開咯，你開。唔係，我自己搞掂啦，時間關係啊。飲椰汁啊？唔飲。煮完那邊。係我。太多嚟都冇到。呢個粟米整嘅。我擺喺側邊啊，跟住落飯㗎。有個掣喺呢度睇住哇！小心啊！哇！跳緊啊！要撳佢入去，要睇咗。好緊張。你煮飯定煮泡飯？撳佢接埋。喂，佢係咁大。係喎。我飯啊！好緊張。哇！你好勁啊！好型啊！真型。
哇！炮谷啊！哇！人哋都笑，邊個？係啊，人哋都笑，因為啲粟米走晒啦已經。氣氛嚟㗎嘛呢啲。我呢度整翻嗰啲可唔可以煮㗎？可以啊，但係而家炮谷啊，我諗。但係都係冇糖。但係想睇呢個。好啊好啊好啊。哇！係咁得啊，咁得。係啊。手快。識咗喎，你係。識咗咩？冇識。哇！好緊要啊！咁啲咁多先。可唔可以開咗個嘴？哇！啲粟米本身熟透。係啊，好食喎。因為係隻牛，我覺得係因為隻牛有味喎。係啊，隻牛有日本係咁嗰隻係。好啦，我哋喂呢個要堆砌佢喎，要堆佢喎。堆佢。堆完邊又話冇帶糖嘅？佢手裏面點解會有包糖㗎？成唔成功啊？糖啊！真係啊！好好犀利啊！人哋有冇問你要唔要麵包啊？真係有啊！其實阿榮咧已經幫阿 B 過隔離咧借過一次糖㗎啦，但係人哋咧就話淨係得蜜糖，同埋有番薯同埋麵餅，你要唔要啊？可能佢哋當咗阿榮係露宿者啊！咁之後阿 B 啦再問另一邊借，咦果然有糖喎！我哋仲講笑，下次露營真係乜都唔使帶嘅，問隔離借就得㗎啦。真係人間有愛啫！香港人都會有。真係香港人真係好好，守望相助。我哋以後唔記得帶嘢都 OK。我哋而家煎牛啦。咁呢只牛咧就係比之前嗰隻正隻咧平嘅，嗰隻正隻要400蚊一磅，呢隻咧就200幾蚊一磅啦，就係老細介紹嘅。佢話露營如果煎嚟食咧就唔使食到咁貴，佢話呢隻咧已經好好味㗎啦，呢隻200零蚊。如果大家想去買咧，你想去荃灣楊屋道街市2樓嗰度得2間買牛肉嘅啫，零零舍舍一間排晒隊，就係嗰間啦。要燶邊先好食㗎，我覺得呢個。我哋平時但係中間嗰塊太厚啦。係啊。個時間可能會耐啲。好啊。當我哋差唔多食完啲牛嘅時候，我哋就發現你都係大隻嗰啲。係啊，好勁啊！有人唔會行過嚟嘅。好驚啊！幾隻啊？咁點算啊？佢哋真係聞到牛味啊！其實佢哋晏晝一家大細已經經過㗎啦，所以我哋咧已經好壓力，好小心我哋啲嘢食啊！好啦，野豬走咗咧，我哋又繼續開餐啦。原來阿榮炒飯好叻㗎，所以呢個飯咧我哋留俾佢炒啦。震佢落去啦，我震佢落去，掂啊！但係佢周圍都係。陣間抹台啦。好啦，咁順係好嘢。好，搞得。好犀利啊！耶！哇！我哋食完晒嘢咧，跟住佢哋而家去咗洗嘢啦，好好啊！廁所嗰個位咧有得俾佢哋洗嘢，跟住咧我就自己坐咗喺度，好凍啊依家，所以好彩我買到呢一個被啊！我唔知大家有冇睇我個片啦，我之前咧就係去一個亞博嗰度咧，跟住我就入手咗呢一個露營衫或者露營被咁樣咯，但係佢話行山都得嘅。但係我隻貓係勁中意嘅，因為佢係好中意呢隻質地咧。我而家喺屋企咧都會鋪喺隻腳嗰度，佢就會即刻走過嚟咯。咁而家我哋應該都開始攰啦。咁啊飲飽食醉之後咧，睇下先陣間咩環境啦。而家我哋就執嘢啦，因為頭先啲野豬咧又喺度行嚟行去都好驚啊，所以我哋而家所有嘢都諗住執好佢啦，費事俾佢哋走過嚟擔走啊。好啦，咁我而家抹嘢先啦。早晨，而家已經9點幾啦。琴日係都算瞓得好嘅，係攰啲咯。咁跟住咧就而家應該食個杯麵就飲杯咖啡就返出去㗎啦，因為都冇日出睇嘅呢個位，同埋冇嘢做㗎啦，啲嘢食晒㗎啦，琴晚已經。但係有廁所真係好方便。哎呀，條毛不停咁樣去廁所，哇，好攰啊，好眼瞓啊！但係今日仲要返屋企做嘢，所以快啲返去啦，都係。點解會食酸菜魚？好男人啊！呢個杯麵。跟住我6點半起咗出去屙屎。真係㗎？係啊。我唔知點解阿榮一起身就同我講屙屎。好啦，我哋都係嗱嗱臨執嘢走啦。多謝晒借糖俾我哋嘅你啊！
香港人真係好有愛心同埋好整齊。我哋嗱臨出翻西貢又飲茶啦。雖然琴日飲完，但係今日飲都一樣係咁開心㗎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啦。咁記住訂閱我嘅 channel，follow 我嘅 IG。當你睇到呢條片嘅時候，湖 B 已經出發去咗北極啦。但係我仍然會剪片嘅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聽日仲有冇咖啡啊？有，我成個禮拜放假。咩叫成個禮拜放緊假？我成個禮拜都放緊假。即係咩啊？我唔明啊！佢開部機摸緊。即係咩啊？我唔明啊！因為禮拜二開始放假。佢問你聽日仲有冇咖啡？咖啡？冇咩？聽咗有冇咖啡？聽日朝頭早仲有冇？係啊，佢問我好難回應。開咗部機啊！開咗部機。係啊。喂，等陣間聽飯啦！你聽到我係啊，走唔啦你？係啊，笑死人啊！聽到啦。